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。今日咧又嚟到呢個幾日一禪語啊。咁咧，我呢排咧喺度睇呢個《金剛經》，咁啊入邊咧成日都話有4句偈，我啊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個理解同心得。咁啊有啲人講法咧話4句偈咧係呢個梵文嘅一種寫作形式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四言律詩啊咁樣嘅一種寫法嚟嘅，而唔係 particular 嚟講邊4句偈。但係咧上網咧亦都有啲人講話係邊 particular 4句偈嚟嘅。咁樣我今日就當係有4句特別重點嘅東西，咁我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第一句咧，我喺真係開始打坐之前咧，已經成日睇或者成日聽㗎啦。咁啊亦都覺得好型嘅。咁咧就係呢一個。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咁啊，呢一句講法咧，其實就係講咗呢個同《心經》一樣啦，所講嘅呢個空性啊嘅東西。咁首先第一句啦，一切有為法，一切有為之法咧，就即係所有由因緣所生嘅東西啊，就係我哋呢個所謂我哋感官同埋我哋意識能夠感知同感觸嘅東西咧，就所有一切因緣而生嘅東西，都係如夢幻泡影，就好似如夢，如好似泡咁樣，如好似幻影一般。咁點解？亦都同時間咧，亦都係如露亦如電啊，好似朝早嘅甘露一樣啦，好似閃電打落嚟一樣啦。應作如是觀，咁啊應該咁樣去睇同對待佢哋嘅。咁點解呢個《金剛經》會咁樣講咧？佛偈咧就會成日講樣樣嘢咧都不斷喺呢個生滅之間嘅。咁啊有生就必有死，有生就有滅。咁我哋由出世開始啊，就已經慢慢咁步向死亡。咁啊成個過程咧，其實係所謂無常啊，亦都無常呢一件事咧。亦都係苦嘅來源啊！咁啊，首先第一就係我哋苦係因為我哋無常，咁啊我哋依家好快樂都好啊，咁冇幾耐之後，亦都可以消失咗呢個快樂嘅，即係可能依家好開心，今日又食咗啲好東西，咁啊食完好東西，你唔會不斷全日都食嗰件蛋糕㗎嘛，咁就算全日都食嗰件蛋糕都好，嗰個開心就會慢慢咁樣遞減啊！咁啊，呢個就係將開心從你身上拎走嘅嗰種苦啊！咁啊，呢個無常嘅苦嘅第一種苦啦。第二種苦，另一個面向嘅苦就係你今日心情開朗嘅，個天都好陽光普照嘅，突然間落雨，咁你又變得唔開心啦。就即係將一啲唔過癮同唔自在嘅嘢咧，諸加喺你身上。咁啊，呢一種苦咧就係。亦都係無常而帶嚟嘅苦，咁啊喺佛家角度就係無常故苦，苦故無我啊，咁亦都係講緊點解應該要好似如夢幻泡影咁應作如是觀啊，就係當我哋以為身邊所有嘢都係不斷係恆常，不斷係唔會改變嘅時候，其實呢一個係對自然界嘅一個錯覺或者一個錯誤嘅觀念或者睇法。而《金剛經》教我哋嘅睇法咧，就應該係將我哋身邊所發生嘅事咧，就應該係覺得好似或者人生呢一件事啊，就好似如夢幻泡影一樣啊，稍瞬即逝啊，如露亦如電，亦都係稍瞬即逝嘅。咁唔係一個永恆嘅事。咁啊，用呢個角度去出發去睇咧，咁就明白更加能夠接受呢個大自然嘅規律，就係無常啦。咁能夠接受到無常咧，咁你先至能夠比較係放下得到咧，你先比較容易係所謂幸福同快樂，或者叫做最少唔會被苦咁嚴重咁影響得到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第一句要分享嘅4句偈，咁啊同大家分享啊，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係啦，呢個係第一個。咁咧，今日咧仲有第2句偈咧，同大家分享嘅，就係喺個 context 入面咧，就係其中一個菩薩就問佛祖我點樣先至可以見到佛咧？咁佛咧就同佢講，如果要見到佛，
或者如果要開悟啦，如果真正要能夠得到呢個無上正等正覺，或者叫做涅槃啊，或者叫做呢、個大智慧或者般若波羅蜜多啦，睇下你點叫啦。總之即係得到嗰種解脫嘅智慧，咁應該要點樣做咧？因為所謂見如來、見佛咧，就係得到嗰個智慧啊嘛。咁點樣先至得到個智慧咧？佛祖冇亦都有講好多點得到嘅。咁其中但係呢一句偈咧，就係講話俾你聽點樣你會得唔到嘅，就係凡呢個有我相、有人相、有壽者相，都不能見如來嘅。咁啊，呢幾個相係乜嘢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講緊有人相咧，就即係有人相或者有我相，其實即係仲有我嘅存在啊，即係有我執存在，有分你，有分我，有分我，有分自然界。咁即係佛偈講到最尾咧，如果係得到呢個覺悟咧，應該好似道家所講咧，道法自然或者天人合一咁樣嘅，應該係兩者合埋一齊。咁啊，冇分你我，冇分已經冇咗一個話係我係邊個，或者係嗰個人係邊個嘅嗰樣嘢，係所謂非我非我，即係同時間係有我，同時間係無我，同時間亦都係唔係無我，亦都唔係有我嘅狀態。咁啊，畫個即係邏輯上係咁樣啦。至於點樣係真係證悟呢樣嘢咧，就靠打坐得嚟啦。咁啊，如果畫個 matrix 咁樣邏輯嘅 matrix 就係咁啊，有個 matrix 咧就大家易明啦。咁啊，從咁係好邏輯嘅矛盾嚟嘅。同時間係4個狀態啊，呢個先同時間存在，呢個先至係世界嘅真相。咁啊某程度上量子物理學都有啲類似咁嘅嘢講過嘅。大家如果有睇 Oppenheimer 嘅話咧，就可能有聽過。咁啊，但係呢度都唔再長講咁多嗰啲先啦，有機會再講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講點咩何謂壽者相咧？壽者相就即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以前古代咧或者依家都係嘅，見到某高僧咧嗰個年紀好大喎，咁一定係大德之人啦。咁啊，佢一定係聽佢講啦。咁其實就係亦都係某程度上係一個誤區嚟嘅。即係唔應該因為某啲大德叫做年紀大，跟住你淨係盲目去追捧同埋崇拜佢。因為佛經常鼓勵大家嗰種覺悟咧，係自己個人經驗同體驗嚟嘅，唔應該係任何崇拜偶像或者崇拜任何一個人。甚乎佛自己本身佢都唔鼓勵大家崇拜佢。因為呢個修行之路啊，同呢個覺悟之路咧，係每個人自己應該要修嘅嘢，唔係純粹透過去崇拜另一個人或者另一個個體而可以得到嘅嘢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無我相、冇人相、無壽者相啊，有呢啲相咧都不能見如來嘅呢個第二句偈嘅睇法。咁啊，今日就分享住2句偈先，咁啊，下次再分享多2句偈啊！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記得喺下邊留言，多啲同我哋傾下偈。咁啊，講食嘢又好，講錶又好，講佛偈又好，講呢個各方各面加拿大好定唔好都好，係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